每年過咗中秋節啦，開始就會有好多水果可以食㗎啦，提子啊、橙啊、菠蘿啊。不過咧，啲後生畢業之後啊，如果係相對有少少專業水平嘅，咁啊左上角呢個啦，主播市場運營助理，坐底都6000蚊一個月啦。佢呢一個係菜乾，呢一個。淋曬喺菜乾。然之後嗰啲豬肺咧，佢唔係切到好大嚿嘅，有少少脆。我最初以為沙姜，我其實唔係好想叫，我好怕嗰啲好濃味嗰種，但其實唔會嘅，只有輕輕有少少味，好薄嘅嗰啲味。沙姜我講，咁但係咧，佢雞咧入晒味嘅，好入味嘅。觀眾大家好，咁啊我又翻到嚟廣州啦，咁啊其實翻咗幾日㗎啦，同以往一樣咧，我哋通常出去外邊遊玩咧，翻到嚟第一件事咧都係會去買餸嘅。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中山7路啊，咁啊今日咧我去龍津路市場買餸，啊通常喺市區都係咁嘅，因為龍津路市場咧啲餸平得嚟咧，又就腳啦。就腳得嚟咧，買完餸附近又有好嘢食啦，翻屋企又唔會太麻煩啦，係幾好嘅。好似買餸方便得嚟咧，又冇嘢食咧，譬如西場就係啦。啲餸好平又多嘢食，但係唔就腳咧，芳村西朗就係啦。咁買餸方便，但係附近啲嘢又唔係話好老字號啲粵菜太多嘅咧。返屋企都仲尚算方便嘅咧，西華路就係啦，咁啊，但係綜合以上呢幾個優點咧，只有龍津路市場嘅啫。話說呢幾日咧就冷空氣降臨，其實到而家咧已經係過咗最凍嘅時候㗎啦。早幾日咧23、24度左右啦，好似開住冷氣咁，已經冇開冷氣瞓幾晚啦，開風扇吹咧都覺得有少少凍。咁今日咧就有所回暖啦，大概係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哋一集影片咧，去開平嘅路上咪落咗一場好大嘅雨嘅。通常咧一落一場雨咧又會凍噶嘛，咪應該就係落完嗰場雨之後啲冷空氣嚟到啊。咁而家咧就即係始終廣州係南方地區嘅，冷空氣嚟到咧都唔係好惡嘅啫，一切又恢復如常啦。咁大家睇下條路面大家咧都係好多人都係着翻短袖就可以嘅啦。即使係小朋友都係嘅。咧除咗買餸以外咧，想同大家講一個話題。首先必須要講清楚啊，呢個數據咧係由官方發出嘅，唔係我自己睇嗰啲所謂社交媒體講嘅。20號國家統計局咧就發布咗8月份分咗年齡組嘅失業率，咁咧竟然喺呢個16到24歲勞動力即係不包括在校學生失業率真係驚人接近20%，係18.8講明咩回事啊？首先咧呢一個年齡段嘅年輕人咧係好有勞動力嘅，即係真係。包括講下我自己都唔算話好身體嗰種人啦，但係喺呢啲年齡段咧，我都係可以捱完通宵，第二日再開個會都仲係得㗎。咁講明咧係非常之有勞動力嘅。但係咧通常可能18到24就學歷低啲啊，咁啊大家可以想像24應該係差唔多大學畢業啦。咁我哋可以換過一個角度去理解咧，就係會唔會一畢業就冇嘢做咧？咁通常咧呢啲東西咧，我哋都要睇翻身邊嘅人唔可以淨係攞睇呢啲數據話係咁樣冇代表性咁啊。事實上喺我身邊我太太嗰邊會多啲嘅，佢嗰啲表弟嗰啲有好多個都係到畢業或者畢業咗無耐咧，就已經係失業㗎啦。咁最尾佢哋要去做乜嘢咧？就係去做送外賣。因為門檻低啊嘛，只有一個門檻就係夠後生就得㗎啦。而家連送外賣都開始唔招人啦，即係太多啦，係咪？有冇可以反映到呢個數據咧？其實有，平時咧我中午都會叫下外賣嘅。曾經試過有一段時間咧，大概應該疫情嗰陣啦，
係要等好耐先至會有人接單，係好耐嘅。咁但係到依家咧就係秒接單，即係好快就會有人接單㗎啦。講明咩咧？講明係好多人去做緊啦嚇。你諗下咁多人去點外賣，都咁多人接單，係咪？咁咧講明咧呢個數據嘅真實性係有一定嘅。咁啊，正如我先頭所講，太太嗰邊有好多表弟啊、細侄啊，都係失業嘅。佢哋而且佢哋唔係冇讀書，仲要佢哋係讀咗好多書出嚟㗎。咁最尾就只能去送外賣，係外賣唔使講專業㗎嘛，係咪？睇下你有手有腳、醒醒目目咁就得㗎啦嘛。而事實上咧，我哋都睇見喺路上好多送外賣嗰個哥哥仔咧，因為睇得出佢係用書呆子嗰個應該字係咪咁讀啊？嚟形容都不為過嘅。事情咧就係我之後咧講老婆嗰個細侄啊，應該係佢表姐個仔好大嘅個表姐個仔。好彩我屋企咧就有少少錢就唔使話咁急住叫個細路仔出嚟做。但係你長期坐喺屋企唔掂㗎，係咪？咁只能係最尾係嘗試下去送外賣咯。係啊，佢係讀空少專業㗎。數據顯示7月份已經係創咗新高，萬萬都諗唔到去到8月份仲創一個新高。咁呢個數據我哋點樣理解咧？就係通常到7、8月咧，都係啲大學生畢業嘅時候啊。咁其實咧喺16到24歲呢一輩咧，只要但凡屋企有少少條件咧，即係除非佢真係唔想去讀書，如果唔係，大多數都會去讀幾差都讀過大專。反而咧，除非咧有咩咧，有啲學校有啲學校有保送去工作啦，又或者係佢已經揾到好嘅工作啦，又或者佢老豆有錢到非常啦，有錢到癲咗咁等出國嗰種啦。如果唔係咧，其實大多數都會去讀個大學或者大專嘅。喺國內咧，如果你中專、初中、中專或者高中畢業咧，你要揾間大學讀咧，其實係好容易一件事情嚟嘅。你肯俾錢，你有㗎啦，幾差都有嘅。咁我哋可以理解就係呢一班同學仔咧，係疫情嗰幾年開始入學嘅，讀完出嚟之後，疫情過去啦，但係誰不知咧，出到嚟繼續係冇嘢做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喺條路度會見到好多後生仔咧送外賣啊，都係其中一個表現嚟。失業率高咧，其實對社會係會帶嚟好多問題嘅。咁我呢度不一一細數啦。咁希望慢慢接落嚟會變好啦。有時候咧，我哋喺過馬路會見到有人喺廣州會見到有人有啲志願者，佢帶住個袖章嗰啲咧。咁佢真係志願者，佢係點嚟嘅？大家知唔知啊？好似我哋呢啲咁咧，有買失業保險㗎。咁如果去到某一日老闆炒咗你魷魚啦，就係老闆炒魷魚嗰種咁咧係可以向社會提出申請攞失業保險金，唔叫救濟，叫保險。但係領咗失業保險咧，你就要不定期去參加呢啲嘅志願者服務即係企喺街邊揈下旗仔啊。咁所以咧，有時候會見到有啲年紀好細，有啲可能會年紀好大，年紀大嗰啲可能佢已經唔打算繼續投入職場啦，即係你過多幾年都退休啦，冇所謂啦咁嗰種咧。咁反而咧見到後生嘅，因為佢哋咧係完全未買過社保，一畢業就失業啦。咁咧大家就好奇怪嘅。其實你哋未去過啊，我都未去過，我都係睇啲博主講嘅啫。嗰啲後生仔咧畢咗業之後咧係相對熱衷於去做送外賣嘅。點解咧？第一，相對比較自由，相對我只能講係最起碼你可以自己決定去點樣做，或者我唔做啦咁。咁但係咧如果咧你去廠嗰度做去啲廠嗰度做，譬如話砌手機又或者砌汽車咁，因為好多時候唔係專業對口嘅咧，都係會比較辛苦㗎。辛苦係點咧？係企10幾個鐘，有啲廠房仲有冇冷氣嘅。咁係完全比送外賣要辛苦得多㗎。
咁啊，又有觀眾話：哇，有啲都工資好高啊！係啊，早幾日我睇到一個博主啊，佢係講東莞嗰啲廠咧做嗰啲公仔啊，即係 figure 公仔賣好貴嗰啲咧，嗰幾個牌子咧，咁嗰啲原來嗰啲公仔全部唔好講全部啊，大部分都係用手塗嘅，真係睇唔出嚟。嗰啲工人工資就勁高啦，即係老細都要埋去好聲好氣啊，做唔做啊，幫忙啊，整啊，俾加班費啊咁嘅，係逐個做個塗出嚟。但係問題係，第一嗰啲可能會已經飽和啦，第二嗰啲新畢業嘅年輕人，先唔好講佢唔捱得，其實佢捱得㗎。問題係佢冇乜技術啊嘛，係咪？咁啊，只能係去送外賣，投入失業大軍咯。咁啊，見步行步，而且做送外賣呢一個好處咧，其實收入係幾高嘅。好似我先頭講嗰個 case 咁咧，老婆表姐個就有啲錢啫，有啲真係屋企唔係好環境嘅咧，咁辛苦讀完大學出嚟，咁點辦啫？送外賣，起碼揼耐啲喺個大城市度。譬如話我喺好遠一個地方嚟嘅，嚟到廣州讀書，哎呀，誰不知一畢業環境唔好，呢啲冇人估得到噶嘛，咪送住外賣先咯，邊送邊揾到又好啦，再咁但係送外賣工資高，咁咪做耐啲咯嚇。好啦，我而家等緊個老婆過嚟，老婆咧就喺呢度陳家祠站 B 出口等緊我，去買完餸之後再食嘢，同大家慢慢講。星期之前，我就喺呢個位置撞到一家三口嚟自美國嘅觀眾，咁佢喺度問我：究竟去邊度食腸粉好？咁我俾咗2個推薦佢。第一個呢邊，嚟呢邊。一個推薦咧就係坐得舒服啲嘅，梗係唔係面前呢個啦。呢個係下午茶嘅，係後邊呢度。行過去咧有一間新開嘅腸粉鋪，應該叫麗銀定瑞銀啊，我唔記得咗。總之都係個銀字啊，麗銀。咁啊呢度就會坐得舒服啲嘅。咁但係你話夠唔夠正宗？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啊，所有腸粉咧都係差唔多做法嘅啫嚇。唔會話特別正宗與特別不正宗嘅。如果對於環境要求唔係好高嘅咧，就冇必要喺度食啦。但係如果對環境要求好高，即係簡單啲嚟講係想坐得舒服啲嘅咧，就揀翻呢間。因為咧當日遇到嗰位觀眾嘅時候咧，係天氣好熱嘅，好怕熱咧就入嚟呢度坐，起碼你一睇就知道裏邊啲冷氣夠晒足㗎啦，以腸為王。呢個咧就係我嘅理解啊，就係銀記腸粉嗰啲員工分翻出嚟做㗎啦，仲有蝦餃王啦，同埋豉汁排骨添，紅米腸粉，直頭就喺度飲茶咁㗎啦。呢度環境又好，對住把風扇喺度吹下，睇下啲狗仔，睇下啲小朋友，咁咪開心咯。後邊呢啲咧夠唔夠嗰啲好老字號嘅茶樓點心好食咧？就肯定唔會啦。你估都估到係中央工廠出嚟㗎啦。咁但係你話行到咁遠，又唔知會唔會蕩失路，仲要熱咧嚇？其實思考不錯嘅。只不過我當日咧實在太趕時間，我冇帶佢慢慢行嘅啫。我前面仲多嗰個雪糕店喎，係啊，越嚟越多啦。講翻先頭個話題，突然間俾老婆提醒我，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而家我啱講嗰班失業年齡嘅人咧，其實佢啲阿爸阿媽咧冇再上一輩咁窮嘅，即係個銀包有啲錢可以俾個仔啊或者女喺屋企瞓多2日先啦，唔好咁急去揾嘢做住，係咁㗎。因為通常如果24歲嘅後生仔，其實佢啲阿爸阿媽咧都係70年出世嘅。好多時候咧都同老婆講啊，70年出世嗰班人咧，呢個年齡段咧係會比較幸運嘅。只要佢
勤力啲，即係唔好咁懶嚇，唔好咁亂嚟嘅咧，都可以有一定嘅財富積累，又或者佢喺職場上咧都會有一定地位啦。因為又年紀又唔係太大，亦都唔係太細，啱好係社會發展嘅時候，佢哋又有讀過下書咁咯。所以咧。就慢慢就造成咗先頭講嗰種現象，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咧喺啲咖啡店度坐下咁咯。咁當然係咪失業我梗係唔知啦，我就估嘅啫嚇。不過通常都係嘅。咁睇啊，租金。講翻腸粉推薦嚇，喺呢條路出去，我哋先頭行過啦，行到出嚟呢條路一路行出去咧，就有銀記，即係文昌北路嗰間鋪頭，我已經影過好多次㗎啦。你只要沿住呢條路。邊度人多，跟住邊度行，見到雪糕店啊，見到便利店啊，咁就得㗎啦。咁煲仔粥粵陳記煲仔粥就喺嗰度嘅。我講銀記腸粉鋪咧就喺呢度啦，文昌北路。如果喺度住咗好多年嘅，其實都唔使我點講㗎啦。銀記創始店咧，其實就喺文昌路嘅，但係就唔係我等陣講嗰個地方咯，係再往前少少嘅。咁但係銀記嗰間應該喺廣州咧係最老嗰間鋪嚟嘅啦。呢度我哋就係嗰個位置，銀記腸粉。佢就寫創始店，但係好多觀眾話俾我聽，其實唔係，咁啊都唔重要㗎啦嚇。總之喺廣州咧，呢間係幾乎係最舊嘅店。足足有幾耐啊？起碼2個星期未嚟過龍津道市場啦嚇。咁啊，今日又要採購一下先，因為之前出外都冇乜點買嘢。應該係中秋節之前1個星期嚟過一次啊嚇，係帶埋個女嚟嗰種嘅。當時有揸車買啲燒臘，喺呢度買嘅燒鵝髀食啊。哦，買菜蔬菜。我哋入去裏邊好多人嗰度買蔬菜，肉類咧通常都係擺急凍嗰層都會有嘅，但係蔬菜就要成日要買咯。呢度買啲麵都唔錯，但係我就唔係太喜歡佢哋啲餃子咯。不過其實係幾好食嘅。水果咧就都夠嘅，如果可以啊都會買啲啦，又香蕉啦，後邊嗰堆咧係豬潤嚟㗎。鮮黃牛肉40蚊，早幾日咧我哋喺湛江應該係33嘅，可惜當時咧需要幾日仲先至翻到廣州，所以又冇買到嘅。我老婆啊喺度猛咁講我咯，不停講。之前唔同啊，之前咪同大家講過話咧，個女去咗讀書，跟住有一段時間夜晚都冇翻屋企食飯嘅。咁到依家咧，又開始會夜晚翻屋企食啦，所以係要買翻多啲，食得快啲。嗰啲菜係豆苗啊，2蚊半。中秋節咧，翻到嚟市區嗰啲水產啊、魚啊、海鮮啊，又會平翻啲啊。黃骨魚仲走咗一條出嚟添，要買到25蚊，不過就好靚嘅。太陽魚啊，老細係湯魚盅。通菜啊！本地嘅，好好食，咁啊整得嚟，好好食。通菜係嘛？
菜心波，係咪紅哦，苦啊？菜心仔，豆腐都有㗎，菜波仔，菜波仔。呢啲係哦菜心心啊，唔係嗰隻。幼嘅菜心，3蚊嚇。哦，開始見到有豆角啦，咁啊葉菜少咧，開始要食豆角啦，超級多人又變咗。同埋先喺外邊見到咧，呢度係禁止電動自行車入嚟，係啊，保安哥哥係會好嚴格咁監督住有開電動自行車入嚟嘅啫，佢係會斥罵佢噶。仲有蓮藕4蚊，都係攞咗頭呢啲。青瓜2.8咋，平翻啊！呢排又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5點㗎啦，超級多人嘅青瓜2.5蚊，呢啲就冇咁粗。買啲薯仔1.5蚊嘅喎，呢啲薯仔都係煲湯咁樣食啦喎。個女係咪話要買啲乜嘢嘢啊？冇啊嘛，1.5蚊一斤薯仔，黃肉本地嘅。反而冬瓜2個3。冬瓜貴咗，係差唔多賣晒。2蚊雞啊！2蚊啊，掃呢個啊，老細啊！因為我試過咧喺度掃咗人哋個二維碼，好麻煩嘅，2蚊。當然啦，俾現金就最好嘅，就唔會搞錯咯。但係就麻煩啲啦嚇。多冬天啦，白瓜亦都好食咯。連4季都會見到嘅番茄生薑嘅，寫住6蚊一斤啊！哇，真貴。換季嘅時候咧，可能係因為咁原因，同埋仲有過咗節啦，其實應該係會再平嘅，可能過多1-2個星期啦。客寧夏尖葉7蚊2斤，乾水嘅呢啲好食啊！仲有蘋果，呢啲係賣梨、秋月梨3蚊半，食啊！3蚊半，青山印費有冇爛係咯，嗬，少少啦。呢啲唔係爛嘅，都唔係爛，揼魚咗啫。唔係魚，係本身係咁。應該係咁嘅，係嘛？我撳過，爛嘅係腍咯。嗯。嗰度係3隻7蚊2，煲湯啊！哦，老細。呢啲煲瘦肉好啊，肉剪啊，蜜棗都唔使落。阿姨喺度揀緊黃牙白啦。通常咧就話呢啲毒嘅唔好食咁多咯，廣州人嘅理論裏邊。或者都仲有節瓜1蚊2本地，因為有保安哥哥知道呢度人多啊，如果再走電動自行車入嚟嘅咧，就會好混亂嘅嚇。哇！嗰啲豆角好似一座山咁啊！冬瓜1蚊3，節瓜係講錯，啲毛都可以。未做，差唔多冇得食啦。6蚊2斤，又平又靚。超靚超腍，定價中極。睇嗰堆菜心咧，6蚊2斤乾水啊！翻屋企咧簡單洗一洗咪食得㗎啦。天氣冇咁熱，佢又嚟睇啲瘦肉啦嘛？幾錢啊嗰嚿？12蚊1斤，7蚊半啊！嗰個14出邊嘅，多肉啲嗰啲係要10，係要嚿鮮骨，要嚿鮮骨添。嗱呢度7個半要嗬。炒平嘛，炒平嘛。係10蚊啊，13蚊買佢，係仲嘅。知道係買咗豬肉啊嚇，咁啊已經買齊㗎啦。我哋周圍行行就去食晚飯，因為而家5點半未夠，餐廳5點半先開門嘅。硬跳晒啲蝦出嚟咯！過咗中秋節，所以水果特別多，而且咧呢啲時候啊平啊，19蚊8呢個係泰國榴蓮。每年過咗中秋節啦，開始就會有好多水果可以食㗎啦。提子啊、橙啊、菠蘿啊，嗰啲梨啊，價格咧都唔會好貴。22蚊1斤蝦，
仲有貝啊，15蚊2斤，或者過咗中秋節開始係會有大閘蟹，蟹公11蚊一隻啊，好大隻啊！蟹乸就15蚊咯。仲有水柿，呢啲係扁嘅荊柿，之前食過，唔好再食咁多啊！呢啲都幾濕嘅，聽講。咦？呢啲好似手指咁啊，8蚊。手指最後一斤，喺度執埋佢。後邊嗰個嗰啲係咩？綠色嗰個啊？唔係綠色，加州冇青色啊！呢邊呢啲陽光玫瑰唔會。食親食後仔嗰陣大細流魚，擠落去，流魚，15蚊條，28蚊條。津廬乍灌繁忙啦，因為貨到啦，咁啊好多街坊喺度斬料翻屋企咯。嗰度又有啲阿叔喺度買啲膠水啊，咁邊咧就賣雞蛋糕啊，咁啊冇水嘅雞蛋啊，真材實料。呢邊啊巴士站咧喺度等巴士，各位觀眾如果喺海外翻到嚟，想簡單咁睇一睇呢啲民生嘅情景，影幾張相走都好啊。龍津路一定係坐唔到啊嚇，而且咧附近地鐵站又方便，有幾個嘅，咁啊睇下啲人啊買包啊咁樣啊，隔離啊剪頭髮幾錢啊，洗吹只收30蚊，呢間已經算貴嘅啦。又或者好似呢啲鋪頭咁全場清貨，究竟佢係賣咩嘅咧？咁啊，大家自己入去睇咯。咁咧就有媽媽接小朋友放學啦，後邊啊啲車就排晒隊，對面咧就賣緊斬料啊咁，一片欣欣向榮嘅景象啊嚇，咁同埋城管哥哥喺度咧，如果唔係咧，我相信會更為熱鬧嘅。有呢個嘉華門口竟然要賣熟食添啊！睇下先，賣有嗰啲煮好嗰啲菜啊，咁啊唔使坐低食咯，茶位都唔使啦，不過要自己返屋企洗啊同埋翻熱咯。而家個個唔同。嚟今晚晚餐咧就會喺呢度食雞專門店食晚飯嘅，已經嚟過幾次㗎啦，係好中意飲佢哋嗰啲湯嘅，但係咧就一定要早啲，因為佢裏邊坐得舒服嗰啲位置咧不多，前邊就差唔多到啦，喺呢個新開嘅商場度咯。咁如果想食啲老字號裏邊仲有清平雞嘅，大概係嗰個位置啊。總之都喺呢個商場裏邊嘅。咁啊，我哋咧就去翻前邊嗰啲冇咁多遊客嘅地方，叫做食雞專門店，同埋嗰度啲湯係好好飲嘅，就係一定要早咯。講過咧，啲後生畢業之後啊，如果係相對有少少專業水平嘅，咁啊左上角呢個啦，主播市場運營助理，坐底都6000蚊一個月啦，最高去到3萬添。咁但係冇乜經驗喎，咁啊做服務員咯，左下角可上夜班5000，仲有邊個？地中海菜4800服務員，呢間好做啊！即係侍應生啦。即係又唔多人食又做得少。如果有經驗啊，西餐廚師4500啊，都可以啊嚇。或者楊國福呢個係做嗰啲麻辣燙嘅，嗱都請人啦，係咪？14至45，4400 20蚊一個鐘。嚟我哋就去食晚飯啦，就係呢度食雞專門店，咁佢有2個門口嘅，嗰個門口好啲，我建議係。不過而家啱夠5點半，問題不大嘅呢度，世和街呢度。夠早啊，有位啊嚇！咁啊，如果唔知揀咩餸咧，就食雞咯。咁如果係食雞食到啲厭厭地嘅，唔食嘅咧，就聽下隔離阿叔叔食咩得㗎？阿叔叔介紹一種魚
倉魚啊，下邊咧就肉餅嘅，咁啊一於試下啦，講到咁好，同埋飲湯我哋要，再加個蔬菜咁啊差唔多啦。如果可以嘅話，大家最好上嚟2樓坐，一來又有窗啦，二來咧相對係比樓下坐得闊落啲嘅，但係咧就要行樓梯，不過呢度都係有電梯嘅。雞專門店梗係食雞咧，但我哋今日你又想食雞啊？蒸雞啊？邊個蒸雞啊？呢個啊，3杯雞50蚊，個係手撕鹽焗雞，又係50蚊，我53。咁啊，仲有冇變過啊？呢啲不獨料，呢啲不獨料。哦，絲瓜浸肚雞啊，唔好食雞雜啊，寧願浸肚雞好過。要雞雜。雞雜唔好啊。雲耳蒸雞、荷葉蒸雞好喎。荷葉蒸雞。兩個都好。上邊呢個好喎，45蚊。沙薑焗雞嗱，所以點解話食雞專門店就係咁解。沙薑焗雞啊！沙薑焗雞，沙薑焗雞45。沙薑焗雞喎。辣嘅喎，得唔得先？冇所謂㗎我。8蚊一隻，45蚊。45蚊半隻，跟住仲有魚蝦蟹炆雞188，哇！好多嘢食啊！加拿大龍蝦炆雞都有喎，食雞專門店，同埋仲有呢個招牌碌鵝啊，先頭都有考慮過，不過都係食雞好啲嘅。仲有大腸咧58，有飲湯咩？係啦，大腸都唔錯。如果大家唔怕身體太大負擔嘅話，手剁土豬自帶汁蒸肉餅，哇！呢個好喎。湯啊，要一頂係嘛？38是但睇下邊個有啲佢哋會沽清嘅，如果有就要呢個啊。好，呢個好飲，呢個飲幾碗啊可以。金針菜啊！金銀菜即係菜乾同埋新鮮嘅白菜。飲一個湯。係啊，可以啊。手拍青瓜，仲有呢個人多嚟呢個其實都幾好啊。花甲肉啊！蒸山水豆腐，不過我哋今日唔會叫嘅，同埋仲有呢個金銀蒜花甲肉蒸勝瓜，呢鮮到不得之了，同埋有叔叔啱先講呢個白鯧魚蒸手剁肉餅68，哇！不過我都係想食雞。想食雞啊，食翻雞啊！都係鐵盤魚腸焗蛋，哇！對身體要求好高啊！基本上大體都睇過啦。仲有煎黃花魚啊，各種煎大頭魚，好多嘢食嘅呢度，不一一細數啦嚇，大家自己翻嚟試，係真係幾好嘅，好多老街坊喺度食嘅咯。隔離係送上嚟嘅梗係湯啦，呢個菜乾湯好熱啊！你攞個筷子咁樣揭起佢，揭先得嘅喎。係咯，好鮮紫喎而家。係啊，哇！佢係嗰種一齊等落去燉嗰種嚟㗎嘛。咁啊，隔離咧仲有碟豉油，啲湯汁係好清嘅，有啲豬肺湯。咁佢菜咧有分鮮嘅白菜同埋菜乾嘅，係先飲一啖湯先。我哋係飲完湯咧，再夾啲渣咁樣嚟食咯。燉啊，唔係煲啊，唔係煲係燉。燉同煲係唔同嘅，同埋佢唔算好多嗰啲肉末啊，即係嗰啲飄零嗰啲飛嚟飛去嘅。煲係會濁啲嘅，燉就清啲。整啲豬肺，你食唔食豬肺㗎？我梗係食啦。豬肺先好食，好難洗豬肺嘅平啊，洗啊難啊。市場嗰度有10蚊一個，即係舊呢個市場，幫你洗埋豬肺。洗先多功夫啊！不過佢呢個都唔算乾淨。有啲仲乾淨。係。有啲肉啦，呢個係30蚊係嘛？因為呢度好似佢係用煤爐嚟燉㗎係嘛？定係用佢唔係用電㗎，我記得係。你屋企咪煲㗎啫嘛，個盆頭煲。大多數人屋企都係用電嚟煲嘅。你仲揾隻鑊？邊個仲用煤爐咧？唔係一係嗰啲電嗰啲燉盅。電燉盅嗰陣疫情結束之後嚟到呢度飲咗第一煲湯。係。疫情嗰時
豬肺一湯，開通，一開可以食，馬上走過嚟呢邊。係啊。二樓咧就冇一樓咁坐得咁逼傑嘅，一樓咧事實上係逼傑啲，二樓咧就疏落啲同你埋。星期六日好多人嘅。哦，星期六日會好多人嘅。問我點解知咧？其實唔係我知，隔離有叔叔講。人哋主動啲街坊講。係啊，喺度聽嗰啲街坊傾偈，好開心。好純啊！即係佢好清啊，係呢啲都冇，菜啦，好鬼清。兩種嘅白菜啦，豬肺啦，豬肉啦，有兩片薑咁樣。係仲有啲薑啊咁啊。應該仲有冇其他嘢咧？多數咧攞嚟煲嘅啫。下邊仲有，仲有少量黃豆，就係咁啦。仲有幾片薑啊，仲有一個蜜棗，誒咩嘅？好飲。好飲過邊度啊？海珠路嗰間。海珠路哦，嗰個間就會落啲蠔豉落啊。嗰個咧就係蠔豉多啲咯，呢度就原汁原味。嗰度就坐得更冇呢度咁舒服啦。但嗰度有米芝蓮嘅，呢個咧就連鎖式嘅，嗰個咧就得一間，咪各有千秋啦。咁係嗰度海鮮多啲嘅會，海鮮嘅味係鹹鮮。呢度純厚啲。呢度就係食緊生菜咁，冇啦嚟到都係嘛？飲唔到，飲唔到我哋就係飲到飲唔到，唔係屋企嘅。啱啱好翻啊！幾時？佢呢一個係菜乾，呢一個。啊，淋晒喺菜乾。然之後嗰啲豬肺咧，佢唔係切到好大嚿嘅，好似呢啲咁樣。仲有啲瘦肉，有啲瘦咧仲係有骨嘅，呢個冇。咩以前廣州人好中意食佢湯渣，就係咁樣落去點啲豉油食嘅。你好過叫個菜。30蚊。你炒個菜都唔止啊！翻到嚟呢啲先至好食啊！唔係人哋粵西嗰啲唔好食，好食。即係呢一種感覺啊，更好熟。已經第3定第4碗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佢啲碗唔係好大碗嗰啲飯碗啊。好多嚟㗎。即係我講我隻碗啊，呢一兜咧就好多嘅，3個人都幾吃力㗎，飲晒佢都。打包翻俾佢。飲湯都已經唔使叫蔬菜啦。係，唔使叫菜，呢個湯幾好，次嚟都要。我有2款嘅，有一款係雪耳嘅。嗰啲肉又炆得㗎啦，唔係叫炆，呢啲唔算炆，一夾咧就散。醬雞煲佢係啫啫雞咁嘅做法嚟嘅，佢已經有少少煎封過咁嘅感覺。半隻呢度。半隻啊43啊，定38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就半隻咧，要翻動一下下邊。超抵食啊！要將呢啲芫茜葱撳咗落去先得嘅，要大膽啲啊！鮮焗。鮮焗呢個做法應該係叫做。咁另外咧，呢個都嚟埋啦，就係炒牛河。炒牛河咧，佢係用呢種薄粉嘅啊。好啊，飲到好多碗啦，再飲咧就食唔落靚餸。等一等先，湯好啊，真係好，未停過飲到。終於呢個嚟嘅先停一下，就必點啊！雞湯。兩個都係抵食。佢皮係有少少脆，我最初以為沙薑，我其實唔係好想叫，我好怕嗰啲好濃味嗰種，但其實唔會嘅，只有輕輕有少少味，好薄嘅嗰啲味。沙薑我講，咁但係咧，佢雞咧入晒味嘅，好入味嘅，擺入唔到嘅，火控制得好，呢啲火又唔係咁容易控制啊！嗰啲師傅上之前咧喺後邊好多功夫啊！佢要加熱咗個煲，跟住先掟啲雞落去，然之後咧睇住放一嚿，吸蓋灑少少酒，咁樣咧等佢燒一燒，咁啊好味嘅。除咗火候，咁啊當然仲有雞嘅品種同埋雞嘅大細啊，都係密不可分。如果有啲大有啲細咧，咁佢就會做到有啲就會好老，有啲就唔熟咁啊唔得㗎嚇。即係廣州人食雞咧，好奇怪嘅。白切嗰陣咧，食雞啊！又話見紅，其實嗰啲唔係唔熟嚟嘅。係啊，廣州人梗係食
白切雞湛江雞咧，我哋去湛江都冇食湛江雞。湛江冇去食雞啊，反而去咗梗係咁香油雞去咗食啊。係咁，花州香油雞先好嘛。因為湛江雞咧，我係唔係好中意佢扇雞太肥。好肥啊！湛江雞。好嫩啊個雞。係，唔係好嫩，係啱啱好。係啱啱好。唔係即係你再嗰個火候控制得好好。係呢嚿好食。哇！好食喎。係咯，叫呢個冇錯啊！其實按道理應該其他都唔會差，尤其嗰個蒸嗰個應該都唔差。但係蒸嗰個咧，點解我叫呢個咧？唔係，因為佢要送飯。嗰啲蒸啊，荷葉蒸嗰啲一定要配白飯先好食嘅。咁啊，諗住叫炒牛河，咁啊，所以叫呢個。攝落嚟咧，試下個炒牛河，因為擺太耐不是太好嘅。牛河呢樣嘢咧就要新鮮食嘅，但係已經俾我哋擺咗一段時間。稍嫌佢芽菜多過韭黃，芽菜大豆芽嘅喎嚇。呢個有創意，不過就真夠鑊氣嘅。而家呢度聞到，你用呢種手工粉，即係薄呢種咧，呢種啊，係，正啊！炒到燶嘅。好食，好食啊！真好食，鑊氣啊！仲好過去街邊食嗰啲啊！希望大家明我意思。點解佢啲粉咧，又唔會好鹹，夠薄，但係咧又唔會好鹹，夠鑊氣。牛肉一定要用翻呢種大片，炒牛河好少用細片嗰啲。呢啲要好夠鑊氣先得，有啲炒牛河咧係撈嘅啫，根本都唔係炒嘅。千祈唔好喺嗰啲商場嗰度食嗰啲啊！唔係一兩間商場啦，有啲係可以明火嘅，為數不多咯。喺呢啲大廈裏邊，老城區咧就可以明火。跟住一路食住雞。夠呢啲多肉你就啱我雞胸嘅。全部都係打邊爐嘅。肯定我諗火鍋辣菜咪就商場嗰啲菜。嗰啲咩牛蛙嗰啲乜嘢？埋單，日7咁啊，平均3個人啊嚇，40蚊不到，性價比超高。茶位都仲好抵啊，3蚊。準備緊個女嘅晚餐。幾好啊！幾好，真係幾好啊！係啊，呢個雞我好滿意。呢個雞係意料之外，其實嗰兩個我估到咁好食㗎啦。不嬲都好食。雞意料之外咁好食，因為好容易入口，又唔會好多油啊！我好怕遮煲咧，好多油喺下邊。俾個女食喎，啲人話。哦。有一啲話我哋唔係俾個女食。係咯，下次要影埋個女喺度食先得。冇養貓，有養貓就話唔俾個女食啊，俾隻貓食啫，係咪？如果屋企有養貓就唔理個女，理隻貓冇啊！如果有養貓就帶埋佢去沙扒灣㗎啦，好似嗰日嗰隻咁樣。養貓啊，帶埋出街咯。帶埋佢去沙扒灣，嗰隻貓幾搞笑，喺度趴住喺啲沙度。帶埋隻貓去旅行啊！真係開心。個女最中意食炒牛河。食飽飽，大家係咪覺得性價比好高咧？呢樣都係次喎，味道好啊！好老實講啊，去到湛江啊、沙扒灣啊，食海鮮梗係過癮啦。但係咧，可以講啊，過去喺中秋節之後咧，開始食雞，數起身咧，呢一餐我係食得最滿足嘅。啊，佢啲雞又好食，幾新鮮啊！嗰啲湯又好飲，好似細個阿媽煲嘅咁。炒牛河30蚊，貴咗2蚊啦，係嘛？貴咗2蚊就哎呀！大家有機會翻嚟龍津路，真係試下呢間啦。佢唔算話裝修得好靚，但係咧就坐得唔算話好舒服，但係味道就真係幾好啊！因為有啲
老字號嘅餐廳咧，可能味道會更好，但係咧環境就冇咁好，而且價錢會更貴。佢呢度咧係比較適中。夜呢度仲熱鬧喎！嗱，天氣一冇咁熱咧，廣州就好玩㗎啦。地中海菜哦，呢度地中海菜啊！呢個啦，啱先。哦，4000蚊就係做呢個，4000幾仲要，唔知啊。你嘅全部啱先你睇過。係啊係，但係佢講嗰4000幾應該係要做計埋加班錢嚟㗎。我咪話有嗰啲師傅咧畫公仔啊！好高工資嘅咧，就係前邊嗰個牌子啊嚇，好犀利啊！賣到地中海菜而家咁熱，佢都冇坐出嚟啊！生意唔夠好啊！生意好啲就坐出嚟嘅，都好一般嘅佢生意。乜做服務員咪好咯？啊，做服務員好係，唔使咁辛苦啊！包括前邊嗰個大排檔都係啊！之前我有一次去惠州，幾鬼多人啊！而家冇乜人。而家咧，我哋已經開始計劃緊國慶節點樣玩㗎啦。咁可能1、2、3號就喺廣州先唔出去住，因為最多人嗰幾日。咁然之後睇住實際情況再出去。咁啊，最終肯定係會去香港，但係就一定唔會喺香港住。我今日都查過啦，因為我哋要住3人房嘅。我只揾到2間，喺春秧街即係北角嘅一間華美達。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喺沙田我哋住過㗎啦。疫情之前18年嗰陣住過㗎啦，咁但係中午考慮過咧，都係翻去深圳住好啲咯。通常我哋係中意啲粵菜嘅，呢啲就少啲，辣嗰啲就不必啦，太油膩，年紀大受不了。譬如前邊嗰啲咁樣，呢度仲有雪糕店新開嘅喎，開咗啦，火鍋咯，食得到嘅就。火鍋你冇200蚊啦。係啊，先頭我哋都係120蚊啫嘛，仲要等位。對面咧黑媽媽其實就係已經係陳家祠嚟㗎啦。咁大家翻到嚟遊玩啊，可以作為一個選項，咁行埋陳家祠先啊。尤其而家天氣唔熱啦，又唔會太凍，行陳家祠過嚟呢度行下，夜晚黑或者好似我哋先頭咁樣食個飯，好正啊！咖啡店啊，又係嗰啲重慶辣麵，上邊仲有海鮮大排檔，呢一行全部都係咖啡店。跟住呢邊都有咖啡店，呢度過去越開越多，睇嚟呢度越嚟越旺嘞喎。呢個果蔬飲料，前邊又有一啲賣小食嘅，呢度係酒吧，廣州，哇，係喎，酒吧嚟嘅。除咗冇條河涌之外咧，呢度堪比永慶坊嚇，但係低調得多咯。呢度幾好，呢度又係飲茶，不過係奶茶鋪。奶茶鋪呢個前邊就食辣麵咯。咁一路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啦。咁就片到呢度為止啦。我哋都係時候攞啲嘢翻去俾個女食啊。佢要食晚飯，而家差唔多7點。下集見，拜拜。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拜拜。